大家好啊，朱 Sir 啊！咁踏入考試之後啦，相信好多家長啊或者小朋友咧都係十分之忙碌、十分之辛苦㗎啦。所以咧，今次呢條影片咧，我就會教大家整一個好好味嘅水果三文治蛋糕，我係幫大家打打氣嘅。咁做法咧係十分之簡單嘅啫。咁簡單啲嚟講咧，呢個食譜咧，我係會做一個比較厚身啲嘅日式棉花蛋糕啦。而個蛋糕咧，佢會係用到一個水肉法嘅形式啦，同埋個蛋糕底係有翻一定嘅厚度嘅，所以佢食落嘅效果咧係十分之 moist、十分之細緻嘅。之後中間就夾住少少嘅忌廉同埋水果，跟住然之後夾埋一齊咁對個切開佢，咁出嚟嘅效果咧已經係好靚仔、好好食㗎啦。好，咁影片就介紹到嚟呢度啦，我哋而家就睇下呢個打氣水果三文治蛋糕係點樣整啊 ！Let's go！ 好啦，首先咧，我哋就準備蛋黃同蛋白嘅部分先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將白砂糖同埋上白糖擺埋一齊先。咁呢款蛋糕咧應用到上白糖，因為我想將佢個濕度推到更加高。但係咧，當然如果冇上白糖嘅朋友，亦都可以用翻最基本嘅白砂糖代替就可以噶啦。然之後我哋就將啲蛋啦急凍10分鐘備用。喺雪凍嗰啲蛋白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可以準備埋呢個牛奶同埋液體菜油。輕輕將佢攪拌均勻先，跟住再加入呢個過篩嘅低筋麵粉，又係再輕輕將佢攪拌均勻先。因為咧呢度已經有一定嘅油分喺度，所以你唔使驚搞到佢會起筋嘅。好，攪勻咗冇乜粉粒之後呢，我哋可以慢慢加入埋蛋黃啦。呢一 part 你中意順時針或者逆時針攪拌都冇乜問題嘅。好啦，咁樣準備完成之後呢，呢度有盡量凍過10分鐘左右嘅蛋白啦。凍過嘅蛋白呢，打出嚟個穩定性會係更加高嘅。然之後廚師機我哋就開高速。打呢啲蛋白先，好啦，而家嗰啲紋路咧開始有翻咁上下清晰嗰陣時，我哋就將佢轉翻中速啦。等佢嗰啲組織咧係可以攪拌得更加細緻。咁當然啦，我哋有時候要留意下啲邊邊位啦，打唔打到喎？如果打唔到嘅情況下咧，我哋都要輕輕刮一刮翻入去中間。參考我咧就大概4分鐘左右就打咗一個有一個軟歐仔嘅蛋白霜出嚟啦，好靚嘅。然之後我哋加入呢個過咗篩嘅鷹粟粉，輕手攪拌。咁唔需要搞太耐嘅啫，大概係10秒左右就完成㗎啦。然後我哋做翻一個正常嘅切拌法就可以㗎啦。
首先我哋會偷少少嘅蛋白霜出嚟啦，撈勻啲蛋黃糊先，跟住再慢慢咁樣倒翻少少蛋黃糊落去。直至到最後嗰幾下啦，我先用 spatula 將佢攪拌均勻嘅啫。好，完成。參考我呢度就用一個28×28嘅焗盤啦，倒晒啲蛋糕漿落去。好，輕輕熬一熬，等一等佢就可以入焗爐噶啦。喺入爐嗰陣時呢，我哋下邊準備多一個盤，跟住加啲熱水，用呢個半蒸半焗嘅方法走去焗呢個蛋糕呢，出嚟嘅口感係十分之 moist 同埋組織係好細緻嘅。而參考入爐溫度呢，就係150度，大概40至50分鐘左右嘅。好啦，咁出爐嘅時候，我哋點樣知佢熟唔熟呢？如果佢係夠熟嘅情況下呢，我哋可以嘗試下用隻手拍一拍個蛋糕中間。正常嚟講呢，佢係比較乾身同埋有彈性嘅，咁就即係已經代表夠熟㗎啦。我哋可以近距離咁樣睇下嘅，呢個蛋糕嘅食譜做出嚟嘅蛋糕呢，個表皮係十分之光滑嘅，而且係唔會回縮，好靚仔嘅。咁而當個蛋糕暖暖地嗰陣時呢，我哋就可以反住佢撕翻嗰張不粘布出嚟噶啦。如果我哋近距離睇呢，呢個蛋糕睇嗰啲氣孔呢，個效果係十分之細緻嘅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喺不鏽鋼兜度準備少少淡忌廉，同埋砂糖。忌廉輕輕冷凍5至10分鐘先至再打。然之後中間雪嘢嘅期間呢，我哋可以準備啲個人喜歡嘅水果啦。咁而參考就芒果啦，芒果呢，我就切大概1個手指位嘅厚度。好，頭尾尾自己食。咁而家忌廉啦，雪到個邊邊開始有少少半冰嘅狀態，然之後我哋就可以打忌廉噶啦。咁如果中意雲呢拿味嘅，落少少雲呢拿油都冇乜問題嘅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開高速打起佢啦。咁我哋咧就盡量將啲忌廉打翻到硬身少少，然之後就可以揷落個蛋糕度噶啦。嗱，咁我哋就睇下呢個蛋糕橫切面啦，係好靚仔嘅，同埋見到個厚度咧係好正嘅，超開心。呢個 recipe 我哋做嗰啲蛋糕三文治咧係十分之適合嘅，無論個厚度啊或者質地啊等等一流。然之後個流程咧就比較簡單啦。首先我哋將個蛋糕一拖二之後，跟住我哋就抹翻啲忌廉上去，咁就可以組裝噶啦。
咁除咗芒果之外咧，咁我就盡量加多少少藍莓啦，撞落去啲色就靚仔啲啦，同埋多啲花青素啊嘛。好啦，然之後我哋面頭再鋪多一層 cream， 咁就已經可以噶啦。咁我哋搭起佢之後咧，咁我哋輕輕修飾下個邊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擺入雪櫃雪硬佢先再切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好啊，咁我哋而家燜好咗啲 cream 之後咧，我哋就盡量啦，擺急凍雪大概30分鐘先切割，咁就會切得靚仔好多噶啦。咁我哋就轉頭再講咧。咁記得我哋急凍半個鐘頭左右好啦，因為如果你冰得太耐嘅話咧，入邊嗰啲水果咧係會雪壞嘅。咁啲蛋糕要切得整齊咧，你把都要熱啦，又或者係可以參考我咁揾啲火槍燒一燒佢，或者係浸一浸熱水先至切蛋糕，咁出嚟嘅效果就好靚嘅啦。咁我哋就將佢平均分3份啦。我唔會整到星期日㗎啦，所以你可以近啲。我哋睇下先。哇！好開心喎！哇！好豐富啊！啲小朋友見到咁樣咧，一定係好開心嘅。好，咁我哋呢個日式超厚水果三文治蛋糕就順利完成㗎啦。哇！我哋睇下幾靚仔。呢個蛋糕咧有翻一定嘅厚度啦，然之後再加埋呢個半蒸半焗嘅方式咧，所以佢個濕度係十分之高。再加埋啲時令嘅水果，好似芒果呢啲，超級好食，同埋唔係太多 cream 嘅啫，厚蛋糕少 cream。Good。好啦，影片嚟到最後啦，又係呢個綜合小貼士嘅時間啦。第一咧，我哋要留意，我哋呢個蛋白咧，千祈唔可以打得太硬。如果太硬嘅情況下咧，你做出嚟嘅蛋糕嘅組織咧係唔會夠細緻嘅。咁第二啦，就係我哋打忌廉嗰陣時咧，我哋要參考翻影片嗰度咧，要提前將佢輕輕擺喺雪糕格冰一冰佢先。如果唔係咧，喺香港呢啲咁炎熱嘅天氣情況下咧，打出嚟嘅忌廉咧係好容易化開嘅。好啦，今次影片就分享到呢度啦，啱睇就攞去洗，唔啱睇就當免費仔啦。希望各位考生有機會食到呢個打氣蛋糕嗰陣時都圓利滿滿，令到你嘅考試一樣咁圓滿啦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